今日咧就係2025年嘅6月28日啦。咁近來嘅新聞又好，報紙新聞啦、電視機嘅新聞啦、YouTube 啦，或者係街頭巷尾都係討論緊咧蔡瀾啦嘅死訊，83歲。咁就佢係有一個留言嘅，就叫啲人咧唔好為佢流眼淚。咁其實佢真係唔需要同佢流眼淚。一個好聰明嘅人啊，為自己安排咗最後嘅日子係點樣過。因為之前咧，佢最老友嗰幾個，佢係俾香港人稱為4大才子之一。咁就之前嗰3個都死晒咯，剩翻佢。咁咧，佢亦都為自己做一個最好嘅身後事。咁最後生唔係佢啊，最後生就係黃霑啊。4大才子係包括黃霑啦、倪匡啦、金庸啦，同埋蔡瀾嘅。咁即係最後嗰個都死埋啦。咁其實一朝天子一朝臣啦。其實人嚟到呢個世界都係每一個人都係霸佔嘅時間都唔係好短，唔係好長嘅啫，係好短。咁有啲當然係更短，有啲係好長啦，好長極都係最多俾你都係100歲多啲嘅啫。咁《黃帝內經》就係人嘅此生就係116啦。咁你食到116嘅時候，其實人嗰個狀態啊，各方面都已經係好差好差㗎。咁就算係蔡瀾啊，佢而家83歲離開啦。其實喺最近見到佢喺電視機嘅出現，或者係啲雜誌嘅出現咧，嗰隻眼已經係封到好細隻㗎。即係人去到一個老到一個階段咧，嗰隻眼咧就會突然間細到封晒啲咁大粒咁樣嘅。咁佢隻眼都唔係大嘅，但係咧，因為我又好中意同一啲老人家相處啦。因為可能我細個就嫲嫲喺我身邊大，阿媽亦都好錫我，好愛錫我，所以咧我就喺佢哋身邊大。咁啊，好中意同啲老人家一齊，或者係到咗年紀到某一個年紀，我都係會對一啲老人家咧係特別好嘅。可能我覺得佢哋有咁嘅需要咯。咁我就因此就睇到咧，人當嗰個唔知係咪老下垂體啦，當佢一路咁已經一路去到風燭殘年嘅時候咧，嗰隻眼咧係會冧晒落嚟嘅，好得意嘅，係本來好大隻眼咧變到冇，一路細隻。咁其實隨住年紀咁去細嘅，咁去到40零50歲開始就細啦。到50歲嘅時候，50零歲咧，嗰隻眼就已經幾乎去咗細咗1/4度啦。去到70歲已經幾乎去到細咗，即係三分之一多啲啦，2/5咁樣啦。嗰隻眼就好似係耷晒啊、垂晒啊咁樣嘅。咁眼珠都係會變形。咁其實人老就係好多嘢都變晒形㗎啦。咁所以咧，到某一個年紀就會離開，呢個係好自然嘅定律。人嘅盛同埋衰啦，呢啲叫做人盛嘅時候咧，盛極一時嘅就係青春啦，青春就係無敵嘅。隨住年紀咁隨老去嘅時候咧，咁就衰落啦。咁人就要學接受嘅。咁佢唔係話一下衰落嘅，除非你係病痛啦，病得好緊要啊，突然間個大病，咁先會突然間咁跌咗落嚟啊，個樣啊，或者係整個人都會跌咗落嚟。但係原則上點樣跌落嚟都好啦，佢都仲有佢嗰個外形喺度嘅，同老嘅跌落嚟咧係唔同。老嘅咧係慢慢徐咁一路咁跌落嚟。咁大家都睇到㗎，其實即係都係由細路仔一路變老嗰個樣咧，係不知不覺咁變嘅。自己咧日日咁望住自己咧就唔覺嘅，但咧慢慢又覺得自己真係好似係老咗咯喎咁，老下真係
眨下眼咁就幾十歲㗎啦。其實人霸佔個地球嘅日子係好短好短，佢冇收你租，你嚟到你有本事喺度生活，佢係一個巨輪，你喺個巨輪嗰度上邊，佢喺度轉，你有本事喺個巨輪度轉，而越轉就越開心，當然係最好啦。有啲轉轉下就會跌咗落去啦，有啲喺轉嘅過程裏邊又亂晒龍啦咁樣。咁點樣都好啦，佢都會係喺個點樣搞都好啦。後生佢就喺個巨輪嗰度轉，到你去到某一個年紀嘅時候咧，你就會跌咗落個巨輪下低，而徐徐咁向住最後嗰個 the end of the rainbow 啊，即係最後嘅嗰段日子去行，即係好似蔡瀾而家咁樣，佢就係離開啦。佢離開得好瀟灑，咁好多人咧都好驚啊，或者會好怕死啊，生又怕生，死又怕死啦，應該咁樣講。咁咧就會搞到自己好唔開心。一個成熟咗嘅人咧，佢係會面對死亡係唔驚，尤其是咧，好似我哋見到好多老人家，見到佢哋好辛苦啊，喺個最後嗰段過程裏邊。咁我就希望咧，自己都能夠做到好似蔡瀾咁。但係蔡瀾佢點解可以做到咁咧？咁應該係咁講，佢成日都講，佢有一樣嘢係講得好好嘅。咁呢個或者慢慢先去再講佢呢一樣嘢，就係佢能夠為到自己去安排到嘅原因，因為佢自己係足夠嘅錢俾佢去安排到自己嘅一切。咁如果呢個社會咧有安樂死嘅話咧，咁好多人嗰個最後嗰個程咧，嗰一程咧就唔會咁痛苦、咁驚嚇。外國嘅醫生咧，外國其實都證實咗㗎啦。好多人咧，大部分人咧都係因為晚年嚇死嘅，驚自己病得緊要咧，就又驚，咁就嚇死。如果明白到咧，係去到某一個階段係可以自己選擇死嘅話咧，即係叫安樂死咧。人係冇咁驚嘅情況之下咧，我諗係會去得係舒服啲嘅。因為點解咁樣講咧？其實你想唔想你個中國人嗰句啦，個油燈已經係行，你油盡燈枯嘅時候，你留都留唔住。閻王要你3更死，誰敢留人到5更？咁好多人都話，咁唔係咁講嘅，你注重身體，你又唔使病啦，起碼唔使病啦咁啊係嘅。但係咧，人呢個過程咧，其實每一個人都係行同一條路嘅啫。咁用開心去行最後嗰條路啊，定係用唔開心去行嗰條路嘅啫？咁蔡瀾就係選擇咗用開心去行呢條路。咁佢可以做到咁樣，當然因為佢係有錢咯。咁其實我點解會留意到佢咧？咁其實後生睇佢今夜不設防嘅時候咧，佢哋所謂嘅4大才子俾我嘅感覺，都係因為查良鏞咧就好少出現嘅嗰個金庸啊。咁啊，佢好少出現嘅，係佢3個倪匡、黃霑同埋蔡瀾。佢俾我嘅感覺，其實我又真係唔見仁見智啊。才子就我淨係覺得佢哋3個咧，一個飲醉，成日飲酒飲到醉醉地咧，亂噏嘢啊！請咗一啲當時最紅或者係最靚或者係最多新聞嘅明星去做佢嗰個今夜不設防嗰個節目，而喺嗰個節目裏邊咧，因為個對話嘅交流，你一言我一語，大家係互相去補不足嘅情況之下咧，咁係幾好睇嘅，係有笑料，有人生道理喺裏邊。咁人生道理係人都識講噶啦，不過咧就係話做唔做得到咁嘅啫。
咁而佢哋俾我感覺咧，三個都係少少嘅醉貓啦。喺呢個世界係混飯食啦咁樣，幾叻啊！又唔知佢點樣叻啦。總唔知就咁啱佢就寫到一個好歌，咁咪出咗名咯。咁但係寫好歌嘅人都仲有大把人在，好似小説倪匡佢寫到一個衛斯理，咁啊好出色啊，咁啊好多人睇，咁又紅起上嚟。咁但係當然亦都有好多人寫小説都寫得好好啦，咁佢就標咗出嚟啦。咁而呢個蔡瀾呢，因為佢就年青嘅時候嘅努力讀到嘅書，而咁啱就揾到一個伯樂，而喺個伯樂呢個佢呢個伯樂咧，應該係多謝佢媽媽教佢出到嚟一定要揾到錢。唔揾錢就唔好做啦，咁嘅意思嘅，佢係曾經咁樣講過。所以咧，佢好努力揾錢，佢用錢去衡量去同人哋做嘢，而佢咁亦都揾到個伯樂，咁啊做過導演啊，做過監製啊，咁做過好多嘅唔同嘅嘢，唔同嘅時間亦都做唔同嘅嘢。咁佢亦都揾過大錢，佢亦都好世界啊，佢識得揾咩人。同咩人行埋一齊咧，佢係可以揾到錢。佢俾我感覺佢咧就係面口紅紅啊，成日飲到醉晒啊，眯眯眼啊，笑笑口啊，孭住個金黃色嗰啲咁嘅佛教嗰啲袋啊。咁佢就成日咧就口出狂言咧，就話自己成日都有好多女朋友嘅，但係佢又有個老婆又好好嘅，可以同佢即係大家可以一路咁相處到尾。而嗰啲所謂嘅女朋友咧，就冇一個去話佢唔好啊，或者係對佢唔尊敬啊，喺背後講佢是非，好似又冇呢啲嘢嘅，從來都冇呢啲嘢漏出嚟。咁到底佢私底下佢哋啲人自己演藝界有冇咁講佢咩，就冇人知嘅。咁亦都呢個咧就係佢自己嘅操守。啲人講句。即係最近啦，成日都係咁講啦，話佢風流唔下流，咁呢啲佢先自己至知。到底佢有冇同一啲所謂嘅女朋友？人哋講佢哋講得嘅女朋友，梗係有關係嗰啲啦，係咪？但係咧，我又覺得佢係一個咧唔會做呢啲嘢，但係咧就會對嘅女人好好啊，但係又會鬧女人啊，鬧女人做八婆。但係咧，佢對女人咧就好冇計較嘅人。到底佢有冇同每一個所謂嘅女朋友有過咩嘢行為咧？唔知。咁但係咧，佢佢以前俾我印象係麻麻地嘅啫。咁直至到咧佢大約75歲左右咧，佢喺中國內地咧上過一個節目。我對佢感覺，咦，佢都幾雲淡清風嘅喎，幾隨緣嘅喎，佢講嘢咧又幾淡定啊，同埋咧你估唔到佢答案嘅喎。咁我又覺得幾得意喎，咁於是乎咧，我就有開始留意下佢。咁可能咧，佢嘅雲淡清風咧，因為咧當時咧應該黃霑啊，佢哋四大才子應該剩翻佢一個啦，所以咧先至會有呢啲咁，因為朋友已經唔多啦嘛，到佢呢個年紀，嗰陣時已經75歲啦。又咁講喎，人真係去到某一個年紀，就係會慢慢自己都會將朋友排擠嘅。又或者係就算你唔排擠朋友，啲朋友都陸陸續續有啲又會排擠你啊，有啲又或者會慢慢已經係好似佢三個才子咁樣，剩翻佢，即係剩翻自己咁。就算朋友親戚啊，都會有呢個現象，即係人嗰條路就係必然嘅啦，咁樣咯。咁我就開始留意佢。咁有一個視頻咧，佢有段時間咧，佢會講一啲嘅短嘅視頻，講一啲佢嘅即係一撮少少嘅句子，所謂嘅詩詞歌賦啦。佢唔係用詩詞歌賦形容嘅，以前啲人就呢啲就係詞啦嚇，但係佢咧就將佢自己人生嘅經歷咧，就諗起啲乜嘢佢就會講出嚟。咁佢有一段咧，我係幾欣賞嘅。一個人咧就要活得明白，
活得明白咧，只係在乎3件事嘅啫。咁當然啦，嗱呢3件事咧，就無論點樣咩3件事都好啦。到最後而家呢段時間咧，80幾歲佢即係離開我哋呢個地球之前呢段時間咧，佢嘅出現咧，人哋每問親佢你呢個世界你有冇咩遺憾啊？佢好開心話我活過。佢用3個字嘅形容詞去完結咗佢呢一生嘅。咁佢亦都用呢個3個字咧，每一次去答得好瀟灑嘅。咁亦都係真係佢係做得好好，因為佢到知道自己有病嘅時候，佢將佢自己所有嘅嘢賣得就賣，送得俾人嘅就送。咁咧佢就請咗8個人。8個助理租咗個酒店，去將佢嘅錢租酒店住。咁咧就呢8個助理咧就照顧佢。咁當然咁賣晒佢咁大使都會使晒㗎，個月都好大，起碼使40-50萬㗎啦。咁佢亦都冇因為自己賣晒啲嘢唔去做嘢，佢仍然係繼續去做一啲嘅生意。就係因為佢睇準而家啲人咧買飯食啊咁樣，咁所以咧佢會做一啲現食嘅嘢，或者係將一啲現食嘅做好咗交俾人。咁佢亦都係有一啲眼光獨到嘅。咁即係佢就算佢離開呢個世界，佢剩翻呢一樣嘢俾呢8個嘅助理又好，點樣都好啦，佢都冇乜遺憾。佢用盡自己嘅錢去做呢樣嘢，而呢8個人咧，佢唔知佢食到幾時，咁佢亦都仲有生意嘅收入，咁咪一路咁去運作，直至到佢死咗之後，咁咪有得人哋去點樣運作咯，總好過啲有錢佬無兒無女嘅有錢佬，一個人住喺個別墅，咁喺個別墅之後到最後佢死咗，嗰間別墅慢慢嘔到爛晒。咁如果有工人嘅，佢又會霸咗你；冇工人嘅，嗰間屋咧變咗咧就係一個冇人住嘅地方，慢慢咁就會冇用。咁蔡瀾佢就係叻在瀟灑，就係咁樣。我唔知我食到幾時，但係我都會盡我個能力去一路去使我嘅錢裏邊都仲有生錢返，食到我最後嗰日。咁佢嘅助理亦都係將佢風光大葬，唔係風光大葬，佢係叫人哋唔好同佢風光大葬。講錯咗呢句説話，佢就係叫人哋當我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咧，唔好同我做任何嘅嘢，即刻同我燒咗佢，跟住咧同我撒咗喺維多利亞港。咁但係而家好似係唔撒得嘅，到底有冇撒到點樣咧？就真係唔知啦。咁而家調翻轉頭講咧，就係話，當我開始留意佢嘅時候咧，我就留意咗佢好多嘅金句。其實有段金句咧，我係幾認同同埋幾贊同，但係呢個贊同係在愛乎於或者在乎於，只係好似佢或者係一啲從來冇兒無女冇牽掛嘅人先至可以做得到嘅。就係佢話一個人要活得明白咧，就要在乎3樣嘢：錢、健康同埋平靜。錢同埋健康同埋快樂係人都識，佢用平靜去代表個快樂，咁係啱嘅。咁佢嘅説話咧就係話，邊個影響到我？佢話邊個影響到我，我就會放棄邊個人。有你冇你，我都係我啦，有咩關係咧？咁你對我珍惜，我就還你更值得，我會對你更加好。佢即係意思，你俾我一個距離咩？我亦都俾翻少少嘅分寸，同你一個距離。佢話冇愛就可以破情局，無情就可以破全局。咁我聽完佢呢一段説話咧，
我好仔細去留意下，哦，其實呢啲咁瀟灑嘅行為呢，因為無兒無女，世上已經冇一個人，冇一個親人喺身邊，佢應該咁講，佢咪可以咁瀟灑咯。如果有兒有女嘅，你點可能你對我唔好，我會放棄你呢？冇咗你，佢點會掛住你呢？仔女唔珍惜你，但係到最後你都諗住啲嘢俾翻，都係佢哋嘅啫咁，即係好多一啲嘅牽連啊、成啊，就係因為咧有兒有女或者係有親人有成，佢就自然咧就會有咁嘅現象。正如如果佢太太未死，唔通佢會賣晒所有嘢，咁佢個太太咁點呢？咁人原來咧喺冇牽掛裏邊咧係可以咁瀟灑嘅。咁如果講返轉頭啦，佢可以活得咁瀟灑，總括就係因為世上已經冇嘢令到佢牽掛啦。咁其實有冇人？呢個世界可唔可以每一個人都可以做到咁？係唔可能嘅。咁佢能夠做到咁瀟灑，真係令到人好羨慕咯。而我呢，都係喺最近呢3-5年呢，我開始覺得佢真係有啲才子嘅感覺喎。因為佢啲散文呢，實在都好動聽喎。或者有一集呢，我會講。整下講下呢，但係呢，可能佢將會離開呢個世界。喺呢人呢，去到某個階段係一定會亂。根據呢最近呢1-2個月呢，有時嘅訪問啊或者講嘢，都已經係漏口唔穩定，同埋有時都唔知自己喺度講乜。同埋呢會有時有一個現象就係講咗唔認嘅。年紀大咗，唔係佢想唔認㗎，其實佢已經係開始失智啦。但係佢有個好處咧，就係佢不至去到老人痴呆啊，或者係我哋中國人叫失智症啊、痴呆症啊嗰啲，佢嗰啲咩外國就叫做阿爾茲海默症啊，係嘛？即係佢又未去到呢個階段。只不過已經冚唪唥都遲緩晒啦。咁其實呢，佢去得咁瀟灑，實在一件好事咯。佢到底佢有冇即係喺最後呢段階段係痛苦呢？就聽嗰啲助理講出嚟，喺傳媒嗰度講出嚟。佢話佢最後呢段日子呢，除咗瞓覺同埋起身之外呢，起身呢佢都唔係幾食得嘢，跟住都係瞓覺，唔食得嘢又瞓覺，咁樣咁就好安詳，咁就去咗啦。咁原來呢，即係佢都算係好舒服咁離開呢個世界。咁咪希望呢個世界每一個人都能夠好似佢咁瀟灑，識得為自己安排。但係呢，如果有兒有女，好似咁樣安排，我諗啲仔女一定會好多都唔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好爸爸咯。但係世界好奇怪，能夠好似佢咁樣有天時地利人和咯。